去做多啲背脊嗰個位啦，可以慢慢而家我可以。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啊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屯門畫室，今日想講嘅係黑白版貓仔速寫啊！好，而家咧示範用一個灰色嘅紙張，即係而家見到係啡色啦，我哋都叫灰紙啦，即係一個中間色調嘅紙張，喺上邊用粉彩筆，即係話粉彩嘅心有木嘅包裝啦。咁咧同時間用兩隻色嘅，一隻就係白色，一隻就係黑色。咁呢個又唔係 exactly 係黑色，呢係叫 dark sepia 嘅色，即係一隻深深灰灰啡啡嘅顏色。咁就係畫一個貓仔嘅速寫俾大家。咁我就成個片呢就係8分鐘，實際上我畫咗10幾分鐘，我將佢 cut 到8分鐘俾大家睇下嗰個快少少睇個次序唔會咁悶嗱。咁呢有隻貓呢就瞓咗喺度啦。咁我哋點開呢？你見到我係同時間用白色筆同埋深色筆兩種顏色嘅筆呢撈住嚟用嘅。咁你見實際上嘅原則咧，就係話你見到嗰個位係白色反光得好緊要，就即刻爆啲白色落去㗎啦。然後有任何顏色比嗰張紙深色嘅話咧，我就即刻係揾嗰個深色筆去做翻嗰個位置，或者係鋪一啲線做一個面積。咁你見我做咗佢隻腳仔先，佢攣埋成個波咁瞓啊嘛。咁我做咗啲腳仔，然後好快咧就用黑色筆勾咗個頭，再喺白色嘅位置，即係話嗰啲白毛嘅位置咧，我即刻爆翻一啲白色上去。咁就係兩隻筆同時用嘅。咁初頭咧，你譬如見到佢啲毛係比較深色啊、深灰色噶嘛，咁你唔使落咁多色落去嘅，你落少少就得噶啦。咁錯咗咧，你都可以用一個素描專用嘅擦膠，將嗰啲色粉黏翻走去做。嗱，而家咧你見到我有隻腳，有個頭，然後你見我度啲位嘛，我用嗰隻貓仔嗰個頭嘅闊度做一個單位，然後我再量度究竟佢身係相等於佢個頭係咪2倍啊、3倍啊咁樣。重複，你見我咧唔係淨係畫細一邊嘅，我係周圍執啲，因為我每次除咗要落翻個大小比例之外咧，我再喺度調翻啲細節，有時會畫下你會錯噶，咁唔緊要嘅。但係初頭你可以係大約啦，或者你錄到好清楚去落啦，然後慢慢去調。嗱，而家我係根據個頭幾大嘅比例，我畫翻佢個身有幾大隻啦，一直咁樣去做啦。你見我成日攞支筆喺度定位，其實我抄翻佢隻腳應該係幾高啊、幾低啊，諸如此類。而家畫緊個尾巴啦。OK， 咁啊深咗色去做。就算係一個速寫咧，初頭落嘅顏色嘅力度咧，我都係比較淺色。到我好 firm 咧，好似而家大髀到我 firm 咧，我就再大力啲爆啲白色落去，做翻我覺得好光嗰個位置啊。咁啊，一步一步咁樣做落去啦。畫速寫咧，當然你可以用擦膠啦，但係如果你要好快去畫，因為隻貓會瞓醒，咁佢就走開。佢一走開就唔係呢個 pose 啦。咁呢張畫就今日畫唔到噶啦。咁樣但係如果你可以留低佢嘅，咁樣就直至佢擺翻呢個 pose，你再喺呢張畫上邊再 work on 咯。嗱，而家咧我認啱晒㗎啦，我覺得。咁我再喺深啲嘅位置，即係話both 佢有啲虎紋嘅紋㗎嘛，嗰啲位深色嘅地方，我俾深色啲啦，同埋喺暗啲嘅地方，我都俾暗啲，就做咗個 pat pat 同埋個尾㗎啦。咁而家隻大髀，因為佢受光，我做到差唔多咧，我可以做翻佢個頭嘅少少位啦。嗱，佢隻腳仔咧個白色咧就好爆光，同埋喺前邊，所以咧佢個面嘅嗰啲白啊，或者係嗰啲深色咧，相對地冇咁深，所以我做淺少少嘅。你見到做少少隻眼，佢係眯埋咗。大家如果唔用呢個屋企冇粉彩筆去做咧，你可以用冇顏色啦，我哋最常用噶啦，黑白兩支去做啦。咁就
都冇咩問題。咁如果話你話都冇嘅話，咁你用支二 B 再加支白筆咯，咁都得嘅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喺嗰個頭咧，其實佢有啲虎紋嘅暗紋，我慢慢又做少少俾我，因為係速寫嘅關係咧，我要喺佢瞓醒之前完成，所以其實冇時間去做到嗰啲虎紋係好 detail。咁你要點樣做個次序咧？你就係要眼望到嗰下明顯啲嘅虎紋你就做咯。如果唔係好明顯嘅，你就灰咗佢就算啦。OK， 嗱，大家雖然見到而家咧係我哋叫做掃描啦個字啦，但係實際上亦都係個畫油畫嘅方法嚟嘅。如果我而家唔用黑白筆，我唔用灰紙，我改用油畫布同埋油畫顏色 ，exactly 都係咁樣畫嘅啫。好啦，而家我再可以鋥多啲白色落去啦。我再將個白色提光啲，因為個背脊嗰位好光，咁我就再做。咁當然我畫嗰陣時候係夜晚嘅嗰個人造光啦，即係屋企嘅光，所以佢唔係好光。會做多啲背脊嗰個位啦，可以慢慢而家我可以做翻細緻啲一啲顏色嘅變化。我睇下，有發現原來嗰個pat pat 啦或者暗位我可以再落多啲，我就落。其實你不斷喺度修正同判別㗎。咁畫速寫有一道好開心嘅嘢就係話咧，因為你要好快畫完啦。譬如你畫貓又可以啦。你哋喺街畫一啲人坐喺度食飯啊，或者公園有啲人白坐喺度，你都可以畫佢嘅 challenge 嘅挑戰咧，就係你唔知要幾時走，所以咧你個腦冇時間喺度俾你猶豫。好多時候我哋畫畫畫唔到，或者畫得辛苦，或者覺得點樣棘住，好多時候我哋猶豫啊。咁畫速寫又都好，佢就係冇時間俾你猶豫。我都覺得呢個係好好嘅經驗嚟嘅，同埋。譬如我畫貓咧，佢每次個 pose 唔同啊，而我唔可以定到，所以就會逼你一定要見到咩畫咩，而冇得背誦一啲格式。咁嗰樣嘢係好幫到不論係新手啦，或者我畫咗咁多年畫，我都仍然覺得每一次有新嘅 inspire 到你畫畫嘅嘢，我非常 enjoy。咁嗱，而家咁我就少時間，我做翻嗰個腳嗰個灰色轉翻。或者我做一啲唔要 sharp 啲嘅耳仔嗰啲，幫我做翻俾佢。好，咁就差唔多啦，畫完㗎啦。OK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次嘅示範。咁我久唔久咧喺 Google Meet 嘅網上，我有畫班係教掃描教油畫成嘅，大家可以去屯門畫室嘅 Facebook 嗰度留意最新嘅動向，好嗎？有咩問題想喺下邊留言，所有都可以盡量回答。Enjoy。咩面啊？大家好，歡迎嚟屯馬式。今日想講嘅係11月份 Google Meet 網上油畫入門課程。好，各位朋友，嚟緊11月呢，我會搞一個網上嘅油畫入門課程。咁嗰啲時間詳情就喺呢度。好，我講解下個課程係乜嘢先。嗱，首先呢，呢個課程嘅對象呢，係所有對油畫零經驗、完全新手，我係特別為呢啲朋友而設嘅。但係如果你係自己又畫咗一陣油畫，甚至乎有某程度嘅經驗呢，我都會推薦大家試下報呢個課程嘅，因為會鞏固同埋完善咗你對油畫嘅理解啦。嗱，咁嗰個課程呢，就係有6堂，就係呢個第一期嘅課程啦。咁呢6堂係學乜嘢呢？第一堂咧，我就係會介紹油畫嘅工具用法，包括係油畫筆係點樣㗎啦，油畫顏色係點樣㗎啦，用乜嘢嘅稀釋液啦，
調色盤係點用啦，油壺係點用啦，畫刀係點用啦，畫布同埋畫架嘅，即係基本上所有油畫嘅工具會每一樣我會講解一次。然後第一堂嘅 Part 2咧，我係會講一啲基本嘅油畫技法，譬如嗰個油畫布你要點樣處理打底啦，點樣攞顏色啦，點樣用一個最普通嘅平塗嘅方法啦，漸變啦、混合啦，油畫點樣修改啦，點樣令佢油畫變得銳利，即係 sharp 啦，模糊啦，點樣溝開佢稀釋，同埋點樣畫完張畫啦，然後你點樣清潔你嘅油畫板，我係會喺第一堂全部講晒。呢個係油畫最基本嘅認識，第一堂會講晒。咁喺油畫技巧嗰度呢，再提多一點就係話呢，我係會一邊喺網上度試，然後大家同學呢就喺屋企嗰度呢係跟住我同步試嘅。咁如果畫嗰時候大家有乜嘢問題呢，係可以隨時喺 Google Meet 嗰度呢問我嘅，我係會解答你嘅，所以可以確保大家同學係明白嘅。好，第二堂呢，我哋就開始畫畫啦。咁我喺一堂裏邊呢，就會完成大家見到呢個樽嘅畫法。咁我雖然呢個係油畫班啦，但係我都會教翻嗰個素描量度比例方法啦。咁包括係點樣度呢一個樽嘅比例啦，同埋喺用油畫筆點樣開稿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呢堂咧我想好簡單嘅，所以基本上我睇個時間啦。如果OK 嘅話，可能會加顏色；如果唔夠時間咧，基本上我用黑白兩隻色去做。咁教大家開稿之後咧，就仲有個平塗同漸變都會喺度運用到嘅。咁一如以往我嘅素描班一樣啦，我係會一筆一筆咁樣教大家，亦都喺網上嗰度咧係一筆一筆咁樣跟住我做。咁隨時有問題咧都可以問我係會解答你嘅。好啦，跟住剩翻嗰4堂裏邊咧，我會2堂畫一張畫，咁可以大家慢慢跟到。3、4堂嗰度咧，呢2堂咧我哋畫下邊呢間屋仔。咁因為上堂我哋畫咗黑白啦嘛，今堂我哋可以做多少少顏色啦。咁基本上呢個 earth tone 嘅呢間屋仔啦，我亦都係會有教翻呢個點樣起稿嗰個比例去做法啦。呢個屋仔咧，我哋有啲 detail 噶嘛，譬如嗰啲草嘅質感啦，同埋油畫嘅點樣 layer on layer 層層疊嘅方法咧，都會喺呢堂度慢慢教大家。好，跟住5、6堂咧，我哋就試下畫一張風景，咁個顏色運用咧就更加多啦。我哋有冷暖色運用啦，我哋有天空嘅藍色嘅運用，同埋地嘅有個 earth tone，亦都係暖色嘅運用啦。咁亦都係用2堂去完成啦。咁2堂裏邊嘅第1堂，即係第5堂啦，我哋會起個稿，呢個好簡單嘅起嚇，可能可以做到基本色。咁啊教大家畫個天、畫個雲係點樣去處理，用筆觸嘅厚薄嘅方法啦。跟住第6堂咧，我哋可能做多啲 detail 啦，譬如直頭可以做埋地下嗰啲石頭啊、個屋仔啊、嗰啲山啊，同埋成張點樣完成啦。好，以上咧就係 Google Meet 網上油畫班嘅6堂嘅課程嘅講解咗係學乜嘢啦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喺報名嗰條 link 咧就係喺我哋嘅 Facebook 會有啦，全部馬式嘅 Facebook 會有啦，同埋喺呢條影片嘅下邊嘅留言嗰度置頂咧，我都會有報名嘅 link 嘅。咁用具方面咧，就係你哋可以自己自備嗰個油畫嘅用具啦，或者可以透過我哋咧買我哋有油畫套裝咧，係安排咗可以賣俾大家嘅。咁但係咧真係數量有限嘅。如果大家係想直頭唔使煩，成套油畫幫我哋買埋翻屋企，咁你報呢個班咧就直接用到咧，就請大家快啲報名，因為我哋嗰個預備嘅油畫嘅數量我哋有限嘅，賣晒就要自己去買一盒顏色嚟上我堂啦。咁呢個係油畫嘅入門嘅第1啦，咁我有個2嘅，就係應該跟住呢個課程之後會喺網上有得報名嘅。
所以如果想真係開始學少少油畫呢，咁呢個入門嘅一呢，就真係好值得去參與去學啦。就提多一句，唔需要任何經驗，我係課完全對油畫零認識而設計嘅呢個課程。咁我都好有信心喺呢6堂嘅課程裏邊呢，你經已係知道係咩油畫，同埋基本上識畫油畫噶啦。咁就算係畫過油畫，但係可能有啲程序或者係個工具用法或者畫嗰個方法都唔係好清楚，有時有亂嘅話咧，呢個課程亦都係好值得去報，好嗎？咁希望我喺呢個 Google Meet 嘅網上油畫班見到大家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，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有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材店邊啲片.com。拜拜。